Hello，大家好啊！上一集應該就講咗呢個日本寬頻同香港寬頻嘅分別之後呢，咁其實點解要整呢個寬頻，同埋一開始嚟嗰陣時呢，點解要揾 Docomo 去整，係咁強調呢樣嘢呢？咁其實就係因為整完寬頻之後呢，係會有分儲得到嘅。佢大概呢，如果你用係 Docomo 嘅電話啦，加埋上網啦。跟住仲有好似煤氣爐啊，呢個煤氣爐咧都可以將嗰啲平時使嗰啲錢咧，全部入晒落去 Docomo 裏面去計分嘅。咁總之你平時可能香港啲支付寶又好，微信都好啦。咁佢自己本身咧都係有個 Docomo 嘅 Apps 去俾人用嘅。咁又係你喺入邊入錢落去啦，好似八達通咁樣啦。入完錢落去，你每消費一次咧，佢都會計分。咁啲分儲埋咧，你就可能平時可以食餐飯又好，或者去便利店有支嘢飲送，都會有機會有嘅。咁但係點解一嚟到嗰時要將全部嘢估晒落去咧？就因為整咗呢個上網同埋電話之後咧，其實係有6萬yen嘅分入咗落去我嗰個戶口嗰度嘅。咁一路以嚟咧，你哋可能奇怪，咦，點解我嗰個個廳嗰個位可能一路都係冇台凳啊，或者冇櫃咁樣咧，就係因為要等呢個時候一次過買晒啲嘢，跟住就再去擺埋落去嘅咁樣咯。咁而家啲貨就啱啱送到嚟啦，咁啊睇下有啲咩先。依個包裝表面睇到咧，我係買咗一個應該係拖板加一個滅蚊蟲嘅器嘅。咁拖板，因為尋日都整寬頻嗰陣時係佢用咗3個插頭啦，咁屋企係得4個插窿嘅啫，即係如果係個廳嗰度，咁就要買咗個拖板啊，唔夠插頭用啦。咁啊，跟住另外嗰個蚊蟲嗰器咧，就係因為咧可以俾你睇下，雖然啊佢好搞笑嘅，佢咧呢度出邊係12樓啦，咁咧跟住就。雖然佢有個蚊網喺出邊啦，但係嗰啲有時咧都唔知點解會有啲飛蟻走入嚟喎。唔知喺嗰啲罅位啊，佢會喺呢啲罅位嗰度咧，就算有即係而家呢個係閂死咗嘅狀態啦。但係如果開咗窗嘅話咧，都係嗰啲飛蟻咧，或者係啲綠色嘅蟲啊，好搞笑嘅。而家日頭見唔到嘅，夜晚先有嘅，咁又會飛入嚟。咁啊買咗個嗰啲。好似紫外線嗰啲會啪啪聲嗰啲咧，滅蚊嗰啲燈啊，咁啊到時就擺喺出邊。咁有時天氣冇咁熱涼涼地嗰時咧，都未至於話要開住個冷氣，有時都幾好風啊呢度都。咁就係咯，唔使咁多蚊蟲走入嚟，因為嗰啲飛蟻唔知日本嗰啲飛蟻係咪都會呢啲始終都係木嘅傢俬嚟㗎嘛。咁啊，費事一咬爛，到最後。如果唔喺呢個單位住嗰陣時，就要賠錢，咪好啦。咁跟住就有個飯煲啊，個飯煲咧呢個算係點講啊？比較平得嚟，但係又唔會好似普通飯煲即係佢日本嘅飯煲其實有好多種類，最基本煲飯，跟住煲完飯你熄咗火咁啊冇即係點講啊？最基本嗰啲煮飯功能啦，呢個就應該係比較中級少少。佢有個係壓力嘅 IH 啊，嗰個去買嗰陣時，佢係同我講就係，同埋佢有24個鐘定28個鐘嘅保溫啊，即係你擺咗落去，基本上你煮完一餐飯之後，因為日本啲飯煲咧，其實咧煮飯要煮好耐，基本上都要煮1個鐘，咁就唔會好似香港咁樣，即係點講好咧？唔會煮完一餐晏晝飯，跟住夜晚飯又再煲多次咁樣。佢呢度就係一個飯煲煮1次飯，咁啊早午晚3餐搞掂啦。即係佢哋嗰個有呢個功能喺度，就俾你保溫住。但係咧保溫得嚟咧，入邊啲飯咧又唔會好似香港嗰啲飯煲咁樣咧，會有層好似焦咁樣嘅嘢喺個底嗰度，咁就可以維持住啲飯。都係咁軟硬咁好食嘅，咁呢個就係嗰個有呢個功能嘅飯煲。
但係佢就未去到話好似有嗰啲咩土鍋啊，一個飯煲要可能我見到有啲再貴啲嗰啲，可能講緊3、4千蚊、4、5千蚊嗰啲咧，嗰啲就遲下如果有家庭咧先再諗啊。如果一個人食嘅話，我覺得呢個飯煲都已經夠好用噶啦。跟住另外咧就係買咗張台啦，咁呢個就係 Snow Peak 嘅露營台。咁點解要買呢啲台咧？就係因為咧，如果第時秋天呢個時咧可以去露營咧，或者地震，假時間有地震啦，假時間又即係點講啊？嗰層樓唔好彩冧咗落嚟嘅時候咧，咁啊呢啲裝備咧都可以兩用嘅。打個比喻就係譬如我防災袋我都而家仲未買，但係我睇下，因為我喺度諗緊點樣執嗰個袋，或者索性喺 Brickham 嗰度買個現成嘅就算，咁樣都可能會好啲，係咯。咁啊呢啲嘢就係可以兩用啦，即係可以喺屋企用又得，攞出去用，去露營用又方便，防災用又得。嗰個就係應該係張凳嚟嘅，但唔知點解張凳會咁長。咁啊而家就開箱睇下先，我都好期待。啱啱將啲嘢搬晒入嚟啦，我覺得應該開咗張台同埋開咗張凳會比較好，因為兩件大嘢同埋即係有得坐，唔使淨係可以坐喺張床度。開咗張台同埋張應該係張凳先。哎呀，擺喺度，咁樣應該 OK 啦。好似我講過。6萬分即係3000蚊啦，係嘛？咁啊買咗呢堆嘢之後咧，其實好似係額外補多2000定1000幾 yen 啊，應該係100蚊左右啦咁樣。咁就買咗呢幾樣嘢咯。咁就一路喺度等就係、等到佢可以將嗰個寬頻整好咗啦，跟住去攞分啦。因為整好咗之後，佢要等多1個月，佢先可以攞分嘅。我都幾重喎呢張台，哎呀，都幾重㗎喎。但係好似都幾靚仔，喺嗰時上網買咧，望到佢咧，都已經幾中意。佢另外仲有個銀色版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擺屋企用嘅話咧，好似黑色會靚仔啲咁樣咯，所以就買咗呢個。OK 啊，都幾大張。咁啊，食飯嗰時就可以有張台，咁就唔使。我平時咧食飯咧，如果冇呢個台咧，我通常咧就會喺嗰個星盤嗰度揾個煲，星盤嗰度咧，佢咪有個好似鐵咁樣嘅側邊嘅，咁樣就咁簡簡單單擺個碗喺度，咁就食完就洗咯。但如果有呢個嘅話，就即係可能平時整下嘢啊，咁都可以坐喺度。好似我而家呢個有個電腦啦，咁啊成日喺張床度就唔係咁舒服咯，用得就咁啊有個台，咁啊坐喺張台度，咁就好啲啦。OK 啊，啱啱就開完咗張 Snow Peak 嘅台啦，咁啊個質感都幾好，免費嘅嘢就最好。雖然只不過喺嗰個合約嗰度攞出嚟嘅，咁但係 OK 啦，有張台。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個拖板啊，可以拆，咁就唔使好似而家咁樣啲線咁凌亂啦，可以執一執。跟住同埋張凳，佢就擺埋咗一齊咁樣咯。咁啊而家繼續開，我都係第一次開箱呢啲露營凳。其實咧上次咧去奈良嗰度睇 PV 咧，都見到好多人都會咁樣攞嘅，有張凳，但係嗰時就因為未準備好啦，咁啊有時攰，好彩呢架車嗰陣時喺隔離咧，喺個斜路嗰度㗎嘛，咁啊可以坐喺架車入邊，咁就一樣都可以坐得到嘅效果，但係就變咗就好似爭咁少少感覺咁樣咯。啊，咁呢張就係嗰張露營凳，
開咗之後就係咁嘅樣，大概應該開嘅。打開咗之後，係咯，大概就咁樣。跟住佢兩邊就有得擺水樽啦咁樣咯。Coleman 呢張凳都係嗰啲好出名嗰啲露營牌子咯，係咯。原本諗住睇下 Snow Peak 有冇嘅，但係嗰啲 Snow Peak 嗰啲凳就太貴啦，所以就揀咗呢張 Coleman 凳。咁就仲有啱啱講到嗰個插頭啊嘛，呢個插拖板咧，佢又係呢個 Elcom 呢個牌子嘅。呢個除咗賣上次係講咩啊 Walter， 估唔到佢連拖板啊，跟住仲有電嗰啲尿袋啊，佢都有出嘅喎。佢呢個定位都幾有趣喎，呢間公司都係整嗰啲電器相關，又冇好似 Panasonic 嗰啲咁就咁大間，但係係咪叫小型電器啊？咁佢都有整下咯，呢啲有個開關掣啊，或者又如果行嚟嗰時就會斷電啊咁樣咯。仲可以咩180度轉喎？見到啱啱係咪？係咯，呢個係咩意思啊？呢到時可以查下日文啦。咁樣咯，開埋最後呢兩樣嘢先。開之前咧，又係想講呢啲包裝。佢究竟點樣包埋佢嘅咧？嗱，佢呢度咧有一個 open， 佢係紙盒嚟嘅喎，但係佢呢度點樣黐住佢嘅咧？佢點樣包起身嘅咧？係咪攞膠水黐嘅咧？佢呢度咁樣拉嚟咁樣，佢就開啦。可能應該都係膠水，咁樣就可以咁樣開得到。我有時覺得日本嗰啲包裝都真係幾犀利嘅。呢度又咁樣嗱，佢就黐咗啲位喺度，應該都係膠水㗎啦，但係精美咯，感覺上就會呢啲。呢個就係嗰個滅蚊燈，咁就好多重啊！唔知點樣可以走到，佢好醒目㗎喎。佢唔係淨係睇燈㗎喎，睇燈嗰啲咧，綠色嗰啲咧，一粒粒嗰啲咧就冇咁叻嘅。嗰啲飛蟻真係誇張，明明已經生到好似好密實咁樣㗎啦，佢都一樣飛到入嚟啊！我真係忍唔住揾翻個呢個係 USB 插電嘅，咁好似都可以用到唔知6-7個鐘。咁夜晚如果先要嘅啫，日頭基本上都唔係好使點樣用。夜晚嗰啲蟲先多咯，十幾樓都係咁，有啲奇怪。OK， 最後一個電飯煲開箱，呢個說明書啦，掌印嘅咁樣，個飯殼有啲質感喎，呢個都，你見佢呢個位係零零舍舍特別粗噶嘛，跟住揸落去就後面有少少墜手咁樣就唔錯，好似好簡單都係咁喺度讚咁係咪？跟住就係呢啲點樣煲飯嗰啲設定啦。佢唔知有冇嗰啲，好似香港佢有個飯量杯啊嘛，係咪先？呢個要冇得攞住個手，我攞咗佢出嚟先。好啦，見到呢個實物啦，咁就係呢啲真係搞唔掂呢啲日文，一陣間慢慢再查字典。佢係大概意思係話佢呢度入邊應該係有個蓋，跟住可以抽佢出嚟洗嘅。咁樣個意思就係咁，應該係嘛？睇下先，係啦，總之就裏邊有個嘢可以防止唔知乜嘢，跟住咧就唔好會有細菌嘅繁殖啦，咁樣類似係咁嘅意思啦，係啦。咁樣就有冇杯咧？有啊！呢個杯，呢個係可以佢話整到3碗飯咯，係啦，3碗飯。呢個就係裡面嗰個嘢，就呢個。拆咗可以拆佢出嚟洗，呢個同呢個都可以拆出嚟洗咁樣。一個人 OK 啦，咁啊可以，因為佢啲煮飯咧就長時間啲嘢冇洗，咪佢有啲好似係唔使洗咁樣擺落去，跟住直接加水煮咁就 OK。有好多唔同，我明明都咦？佢條電線喺呢度，佢有電喎，我未插電佢都有電，咁搞笑嘅。預約就係可能你早一晚整完，跟住第二朝想食飯，咁你就可以預約幾點鐘開始煮。譬如你8點起身，咁你可以7點開始煮，跟住佢有保溫功能咯。咁樣一陣間再睇下說明書點樣用先呢個嘢。唔知你哋覺得呢個
3000蚊買呢幾樣嘢個性價比點樣呢？即係我都係買翻啲而家暫時生活需要用到嘅嘢，就係咯。應該短期內冇乜嘢會再去買㗎啦。基本上要買嘅都買齊，可能淨係嗰個防災袋咯買埋。咁啊，正式開始感覺真係有啲喺度生活嘅感覺啦。咁今日就拍住咁多先啦。你哋有啲乜嘢感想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同我講，我盡量覆到我都會覆你哋㗎。咁啊，讚好訂閱分享留言啦，多謝，拜拜。有時睇唔明日文都唔緊要啊，跟住佢個箭嘴行就得㗎啦。呢個嘢咧一撳咗落去咧，呢個嘢係可以直接拆出嚟使嘅。我未見過電飯煲裏面會有粒珠喺度，壓力可能係壓力煲嗰啲咯，大鄉里出醒嘅。